小朋友又係我哋有機小食 DIY 嘅時候啦，我今日會教大家整呢個有機嘅糖脆車厘茄，不如我哋睇下咩材料啦。我哋嘅材料有我哋小童群益會天台親自種植嘅有機車厘茄，同埋呢個金黃嘅糖漿。小朋友，我哋依家將我哋嘅車厘茄摘咗佢嘅丁，跟住用水清洗乾淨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攞一支竹籤，將佢穿過去。跟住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揾個碗晾住，跟住加我哋嘅糖漿，將佢搽勻，跟住擺入雪櫃雪就 OK 㗎啦。我哋呢個有機嘅糖脆車厘茄呢，究竟有咩營養呢？其實佢就含有豐富嘅胡蘿蔔素、番茄紅素，可以預防呢個衰老同埋心血管疾病嘅。咁小朋友不妨多啲食啦。我哋下一次有機小食 DIY 會教大家整呢個有機嘅馬豆糕，記得收睇啦。拜拜。